嚟到以下呢條題咧，佢就俾咗 AB 就會係 parallel to DE， 咁所以咧我哋會見得到咧呢一度有一對嘅 parallel lines。咁今次咧佢就想叫你 prove triangle ABC 就會係 similar to triangle DEC， 咁就即係大細三角形啦。咁首先同樣亦都要睇得到以下綠色 mark 低緊嗰隻角咧就會係一隻 common angle， 咁所以我就先睇翻細三角形咧呢一隻 angle 就可以用 angle DCE 去代表。好啦，咁然之後咧 DCE 咧就係對緊呢個 ACB 啊，咁我哋亦都睇翻 ACB 咧都真係同一隻角嚟噶啦，咁所以就等於 angle ACB， 咁個 reason 咧就會係 common angle。好啦，咁然之後咧，由於我哋 AB 就會係 parallel to DE 嘛，咁所以我哋留意翻紫色呢一度，我哋就會有一對 corresponding angle 咧就會係相等嘅。咁今次我哋就寫翻啦，而家細三角形咧就會係 angle CDE， 咁 CDE 咧就係對緊 CAB 啊嘛，咁啊等於翻呢隻 angle CAB， 咁個原因咧就會係 corresponding angles。今次咧就會係 AB parallel to DE。好啦，咁之後去到第三 pair 咧，咁同樣地，我哋今次就睇翻下邊呢一度啦。咁我哋就可以講得到，以下呢兩隻角咧，橙色呢兩隻就會係相等。同樣地，咁我哋今次咧就會 angle CED 啦，就會細三角形。CED 咧就係對緊 CBA 嘛，咁啊等於翻呢個 angle CBA。咁個原因同樣地都會係 corresponding angles， 跟住 AB 咧就會係 parallel to DE。咁呢度咧同學就留意住啦，由於我哋證明咗兩 pair 角相等，咁所以第三 pair 角咧，如果同學就唔係寫呢個 reason 咧，亦都可以選擇用另外一個 reason 嘅。咁俾翻5秒同學記唔記得係邊一個 reason 咧？咁個 reason 咧就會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咁但係如果同學真係要寫呢個嘅話咧，你要證明得到上邊已經有兩 pair 角係相等，咁先至可以用呢個喎。咁如果最直接嘅話，最穩陣咧，其實照寫翻呢個 corresponding angles 啦。好啦，咁我哋證明咗三 pair 角相等，咁因此 triangle ABC 就會 similar to triangle 呢個 DEC，個原因咧就會係 AAA 噶。